如果要帶朋友去學飲 whisky，一定要嚟尖東海景嘉福酒店入面嘅 Tiffany's New York Bar。呢間酒吧有超多 whisky 珍藏，佢哋仲自己包好咗一桶入樽，所以超多款出面試唔到。如果大家想學飲 whisky，可以試下佢哋嘅 tasting flight， 有唔同地區 topic， 以至同廠牌唔同年份都有。好似呢一 set 朱古力 whisky flight 有 Secret Speyside 15年 ，Glenlivet 17年，最驚係呢隻 Cleveland 9年，配台灣烏龍茶朱古力，唔同咗喎真係。呢個好好飲真係。除咗淨飲 whisky， 佢哋嘅 cocktail 都好值得試下。呢杯 Melina 取材自蜜瓜火腿，佢用 sherry 加上黑蜜瓜同茉莉花，又配上 Parma ham。佢個蜜瓜味好出喎，我中意。有杯新嘢叫 Dubai Chocolate Martini， 聽到名係咪都好想試下？佢用乾邑加上杏仁酒、朱古力同最緊要嘅開心果，飲落超 rich。哇！呢、個真係幾似杜拜朱古力喎。Truffle Negroni 同樣做得好出色，好香我都。因為佢刨咗塊新鮮松露喺面，再搭配用松露煎做嘅 Negroni。有驚喜喎呢個 Negroni， 即係幾圓潤，又有松露香味。最後我發現咗佢哋嘅 Whisky Sour 上面係可以印個公仔喺面，或者佢印咗我個 logo 喺上面，係咪好靚呢？